日係第幾日啊？我都唔知，係咪過咗3、4日啊？我感覺其實有啲似失戀，以為有得掹，點知突然間就咁就完咗。啱啱呢收到通知嘅嗰一日呢，其實嗰晚就同咗幾個同事出去飲嘢，咁有啲呢已經係好傷心啦，喊晒㗎啦。嗰陣我仲係覺得啊，點解會咁大嘅情緒呢？我覺得好平靜。我而家先發現原來係我反應慢咯，即係我到咗而家先至好似啲傷感浮現出嚟咁樣。所以呢，要逼自己出下嚟曬下太陽。咁渣嘅，爛咗喎，佢一定要戴。知唔知點解？我係第一個收到通知啊！第一個收，即係我一起身啊，已經有 email 啦。email，唉，因為我咧跟住啲 friend 咧就喺個 group 度喺度吹水啦，跟住佢話國泰嗰啲咧，哎呀我都冇收到 email，但係咧又拍唔到卡喎，又 login 唔到喎，嗰個 apps 又問。買成間 K 接5K 嘅第一時間收到通知啦。國泰嗰啲好似部分啊嘛，咁佢哋其實仲慘，即係好似大屠殺咁樣。哎呀，我收到啦，跟住突然間喺個 group 度另一個又，哎呀我收到啦咁樣，聽佢哋講翻嚟咁。我個 friend 個老婆就都喺國泰度做㗎嘛，就炒唔到佢，因為啱啱大肚。哦，咁都係好事嚟嘅。係咁好，請同埋搶咗先啦，你都好。係啊。我買餐嘅。去旅行咁影相啊我。